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mantha。今日咧就會拍下呢個購物分享嘅下集啦。咁當中咧就包括咗一啲我好中意嘅鞋啦、袋啦、飾物啦，全部咧都係我覺得好正，好想推介。咁有興趣就記得睇埋落去啦。同埋見到個背景嘅話咧，都知道咧我係去咗呢個 staycation。咁嚟緊咧都會出下呢個一人系列咧，就介紹下今次嘅 staycation。如果未睇上集嘅話，都可以睇翻上集。咁我哋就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咧就想分享咗袋先啦。咁今次咧 total 咧就會介紹5個袋嘅。咁首先頭2個咧都係同一間 IG shop 嗰度買，而呢間 IG shop 咧就叫做 WeWoo 啦。咁呢間 shop 咧其實咧主打一啲好 vintage、好復古風嘅袋啦。呢間整體 quality 咧係真係好好，運貨速度都還好嘅，差唔多你預2個禮拜左右咧，咁就會送到你屋企噶啦。同埋最緊要咧係我覺得佢好有心機，因為我喺呢度一共買咗2個袋啦。咁我拆佢嘅時候咧就好似拆禮物咁樣，一大個禮盒裝住2個袋咯。入邊咧係有埋手寫卡，我係幫襯咁多唔同間嘅 IG shop 咧，第一次見到係有手寫卡啦，然後我就會覺得好溫暖啊。我係主要咧俾佢呢個啡色嘅袋咧先吸引咗，然後就 click 咗落去睇嘅。個袋咧就係呢一個，咁你一睇咧其實會有少少 JK 風，孭咗咧都好多人問我係咪喺度扮嗰啲學生日本嘅 style 咧嘅一個手抽同埋2用袋啦。其實咧佢仲有條帶咧係可以勾住側邊又俾埋我嘅。咁但係咧都要講咧，我個袋咧比較粗暴地用咧已經爛咗1次拉鏈啦。咁我自己咧再整翻嘅啫。其實咧我自己第一下俾佢吸引咧係個 style 真係好 vintage， 好襯好多唔同嘅 style 都 OK。我之前去日本旅行咧全程都係用住佢。呢個袋就係759蚊嘅，同埋真係好靚嘅。呢個袋咧其實裝到好多嘢嘅容量，因為你可以見到咧咁大個啦。因為我平時都有時真係會裝 MacBook 或者 iPad 等等咧，其實咧佢嗰個格數好多，同埋容量好大嘅。呢度一個外格啦，呢度，然後呢度咧又有2個細格，另一邊咧都一樣啦。咁呢度咧首先都好細心啦，做翻佢嗰個 IG shop 嘅 logo 啦，然後咧再入邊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暗格嘅，你可以見到。咁嗰啲暗格咧其實都幾方便我咧，有時可能揾唇膏啊，即係你知女仔好多男審嘢揾鎖匙啊、唇膏等等咧，我都會攝晒落去咯。咁除咗啱啱啡色個袋之外，第2個咧就係呢一個黑色嘅袋啦。咁其實咧你一睇都知咧，又係有種 vintage 復古風嘅 feel 噶啦。咁黑色呢個袋咧都係一樣759蚊嘅。咁佢呢個袋咧都可以有唔同嘅孭法嘅。咁例如佢呢條帶咧係可以較長較短噶啦。咁我通常都會咁樣側孭佢咧，我覺得其實都好方便咯已經。佢有一種好斯文、好高貴嘅 style。呢個袋出乎意料地咧，佢都可以裝到 iPad 咯，就係 iPad Air 嚟嘅。佢入邊咧就有2個暗格嘅，比起啱啱嗰個就會相對格數會少啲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大格啦，入邊都仲有我啲嘢喺度。呢度就有啲暗格啦，呢度一個啦，然後呢啲位咧會有一個暗格做翻喺呢度嘅。咁如果你都係中意一啲 vintage 嘅 style 咧，我覺得呢一間鋪頭嘅袋你都幾值得去睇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小 CK 嘅袋啦，今次就會講3個啦。咁其中2個咧其實都真係要網店先買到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啡色嘅長身嘅袋啦。咁呢個袋咧係我第一次喺東京嘅 Charles & Keith 專門店咧見到嘅時候，就係心心念念嘅一袋啦。翻到嚟香港咧，原來係買唔到，所有嘅鋪頭係冇啦，咁就一定要 online 訂啦。但係出奇地咧，我第一次喺 online 買佢嘅袋咧，係1日就已經寄到嚟屋企，我覺得真係好快嘅。呢個袋咧主要咧就有分2種孭法嘅，第一個就係咁樣手抽啦，另一個咧就可以係上膊咁樣孭啦。佢個形狀少少似一粒大咗嘅粽啦。咁佢個鈕嘅位咧就係咁樣樣嘅，呢度一粒鈕啦，佢刻埋佢咧。咁佢入邊咧呢個都係比較容量大嘅一個袋啦，佢拉晒係咁樣嘅。咁佢側邊呢兩邊咧係做咗個磁石級嘅位啦。咁佢另外咧仲有埋個呢個細袋仔嘅，咁都係有去翻佢個牌子名啦。咁呢個咧就會連埋一齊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其實佢個容量都幾大，唯一唔好就係淺少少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用佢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細袋仔放落去，咁就唔驚啲嘢倒晒出嚟。咁但係整體咧，其實我用佢放電腦、放水樽或者放平時用嘅嘢都 OK。呢個袋咧其實整體就好靚啦，翻工襯牛仔褲啦、襯裙咧都 OK 嘅。呢個就係唔包埋呢個我自己加落去嘅啫。咁另一個咧要推介嘅小 CK 袋咧，終於唔係一個大容量嘅袋啦。一陣我就買咗呢個奶油色嘅袋啦。呢個袋咧就係639蚊。咁其實咧佢係一個細袋啦，同埋好明顯咧佢個孭法就比較簡單啲。咁呢個袋咧整體咧就係咁樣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袋咧係真係幾高貴、幾靚嘅。後邊咧就會有一個小嘅暗格喺度，咁佢都幾得意嘅。佢嗰個扣咧就係咁樣啦，其實係幾仔細嘅，我覺得佢做得。咁就係咁樣開佢啦。佢入邊咧係做咗呢一種嘅少少嘅毛毛質感。然後咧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個暗格位喺呢度啦，呢度係有個拉鏈位。而呢一個咧都係實體店係冇嘅，咁都係要 online 買嘅。最後一個小 CK 嘅袋咧都係呢個奶油色，不過呢個咧就係我個 friend 送俾我嘅。其實咧呢個咧就係同啱啱嗰啲有啲唔同啦。呢個係有少少嘅背囊款，都係做咗一個磁石扣啦，跟住就可以閂到噶啦。呢度有個小 details 嘅位咧，就係要咁樣掹開佢嘅。咁容量方面咧就大概係咁樣啦。如果擺水擺遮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擺 iPad 同埋擺
擺其他嘢咧，呢個就問啲，因為就要預翻個位俾佢索翻呢個帶啊。咁所以呢度咧都要攞咗啲位置，咁就唔可以擺太高嘅嘢咯。佢孭出嚟咧，大概就係咁樣樣啦。啱啱講完啲袋咧，我就想講另一樣咧就係鞋啦。咁今次咧我都會介紹3對咧，我覺得幾易襯同埋幾靚嘅鞋啦。咁第一對咧就係呢個 The Corner 嘅一個奶油色系嘅一個 boot 啦。呢個 boot 咧喺我秋冬季啦，或者甚至嚟緊咧可能春天咧都可以襯一啲裙咧，其實都係好好襯同埋好靚嘅。咁佢個頭咧同之前介紹嘅鞋一樣咧，都係相對闊少少噶啦。咁佢呢個踭咧反而係高啲嘅，佢呢個踭係4.5 cm 啦，呢度係14 cm 嘅一個筒嚟嘅。咁我着住佢咧行大半日都 OK 嘅。如果你好似我咁咧，相對唔係太高小個子嗰種咧，我覺得咧呢一對鞋其實係幾好，因為可以增高。咁佢嗰個質地咧都係啲軟熟嘅皮啦，咁就唔會話即係太硬骨要包實你隻腳。純粹行下啲市區啊，行下啲平路咧，我覺得其實佢4.5 cm 嘅踭嚟講咧，其實都幾舒服噶啦。咁跟住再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對 New Balance 嘅530啦。我諗咧應該極多人都有見過啦。我揀咗呢隻銀白色啦，我 so far 都着咗差唔多3個月左右啦。其實咧呢對鞋真係好舒服，同埋最緊要係真係好易襯咯，好韓系嘅 feel 啦。日常咧翻工啊，或者甚至咧有時着裙咧襯佢都 OK。我覺得如果真係揾緊對波鞋咧，係想襯衫咧，呢一對嘅百搭程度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咁我冇記錯咧，佢仲有好幾隻色咁可以放翻喺度。去到第3對鞋咧，我覺得咧都係好靚，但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冇咁舒服啦。咁就係呢對 Adidas 嘅 Samba 啦。咁呢一對咧其實就係一個淺藍色嘅位啦。其實佢又係好好襯衫啦，都算係着咗一段時間咧都還好嘅。佢啲皮咧就唔會話特別變差，但係唯一就係個鞋頭位置咁就會比較上容易啲污糟。咁佢個底咧就係做咗一個平底嘅生膠底，但係唯一要留意啦，都見到佢個底真係比較扁少少啊，佢係真係有少少咧好似踩地板 feel 嘅一個感覺嘅。佢嘅外貌係可以搭夠嘅，咁大家就可以考慮下啦。但係我覺得呢隻白色配呢個淺藍色咧係超級靚嘅。咁嚟緊咧再要介紹嘅咧就係另一間 IG shop 啦。咁呢間 IG shop 咧就係賣飾物嘅。我今次喺度咧買咗10樣單品咧，一共係984蚊啦。咁呢間 IG shop 咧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款，佢好多款咧都係比較簡約風啦，比較容易啲襯翻工，唔會話太浮誇嘅。佢啲 style 都唔容易撞啦，同埋都係啲日常用到嘅款啊，所以咧唔係話太誇張好突出，但係咧佢又可以咧成功地喺啲簡約風之中咧，其實都有啲小 details 令到佢係好特別嘅。咁佢運貨速度咧都幾快，咁就1個禮拜左右咧就已經運到過嚟啦。咁另一樣值得一讚咧就係呢一間嘅包裝都好靚啦，佢本身用個盒咧入住咗，又係有啱啱嗰種 IG shop 嗰種用心嘅程度，一開咧就好似一個小禮物，同埋咧佢每一對咧都係咁樣咧會幫你包住咗入住咗，其實都好整潔好靚嘅。咁其實入邊咧就係一個俾你抹翻你嘅嗰啲首飾嘅一個布，我分別地咧買咗佢嘅耳環啦、戒指啦同埋鏈都有嘅。咁第一樣咧要介紹嘅咧就係呢個158蚊嘅鏈啦。其實呢個鏈咧佢係一個蝴蝶結咁樣啦，咁其實整體咧係勁好襯，同埋佢有好多唔同嘅長度可以校啦。咁所以咧帶出嚟咧其實都係好靚好斯文啦，佢就好似有少少墜落嚟嘅感覺啦，但係又唔會太浮誇嘅。咁跟住咧再介紹嘅咧係一個心心型，佢呢個心心型嘅耳環咧係88蚊啦。咁其實佢有2個長度咧，咁你戴完落去啱啱好咧可以喺你耳仔嗰邊咧有2個嘅長度可以揀，就貼住咗你個耳邊咧。覺得呢間 shop 咧都幾多呢種嘅款式嘅，而呢一間咧全部都係一啲純銀嘅款啦，咁所以咧戴起上嚟就可以放心啲啦。咁另一對咧我好中意嘅咧就係呢個星星啦，呢個星星嘅耳環咧就係咁樣定落嚟，咁你戴咗上去咧其實咧又係好簡單一粒嘢咧，其實就已經好有打扮。咁第3對咧就係呢個小型嘅 lady 嘅珍珠耳環啦，咁佢又係可以校2個嘅長度咧，咁你戴出嚟咧就可以咧啱啱好貼住你個耳邊啦，又係一戴咧就好高貴大方、好斯文、好簡約。咁呢個款嘅耳環咧，我覺得幾日常可以用到。跟住再落咧就係我一次過買咗2對啦，但係我想講我係未戴過啊，陣間可以戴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咧就係一個珍珠連埋一個金色嘅耳環啊，咁大家可以望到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小型嘅蝴蝶結，再加上一粒大珍珠，就算一粒嘢咧都可以好 eye catching 啦，同埋咧個耳環都可以令到你嗰一日嘅穿搭咧再升華咗。咁最後一樣咧就係呢一個戒指啦，佢呢個戒指咧係有一粒月光石喺度啦，但係佢係68蚊嘅，而呢一個戒指都好特別，咁大家可以望到咧佢係咁樣咧可以調校翻佢嗰個嘅長度啦，你可以因應翻你自己手指或者大邊嘅手指咧自己調校。咁我覺得呢個咧都係幾特別同埋幾精緻嘅。戴上手咧兩邊就係咁樣啦，我都覺得係幾靚嘅。最後留咗一樣嘢想介紹咧，就係另一樣單品，就係呢頂 Kangol 嘅冷帽啦。呢一頂冷帽咧，我一見到就覺得好中意，咁係300零蚊左右啦。其實我覺得呢隻色咧係襯好多唔同嘅 style 都得啊，最緊要。咁例如我今日着裙，其實咧呢隻色咧都襯得好好睇，同埋呢一頂個冷帽個帽型都好靚，即係佢唔係嗰
嗰啲好尖好大嚿喺個頂有嚿嘢嗰種咯。佢係啱啱好咧，對於我呢啲個頭唔係太大嘅人咧，就揼揼冚咁樣啱啱好嘅。咁所以我都幾中意佢嘅模型，同埋佢呢隻顏色都好百搭。佢另外仲有好幾隻色，如果買咗咧都可以下季再用嘅。咁今日就分享咗一啲我中意嘅袋啊鞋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呢類型嘅分享同埋 enjoy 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同埋 IG 再見，拜拜。Star, you ain't ever gonna forget your buddies always stuck by you now, are you, Eddie? No, of course not.